喂，KC 博士你好啊，今日好開心咧嚟到你屋企咧，同你一齊見面做訪問喎。同你做咗幾次訪問啦，咁都係網上做。今次咧就第一次見到你啦。咁啊，想問一問你啊，嚟到英國咧適唔適應啊？咪都係咁啊，有花園咯。最唔適應就有花園要打你啊。嚇！最唔適應打你要掃係啊。咁啊，英國生活同香港好唔同啦。英國多數都住 house 啦，係咪啊？咁啊，香港好多人都住 apartment 喎。咁呢一啲你都唔係啊，而家香港都越嚟越多嚟咗呢度嘅人係中意住 apartment。哦，係啊。即係佢慣咗嗰啲香港生活。如果譬如話你搬翻去嗰啲金融區啊、松灣嗰啲核心區，通常都係4層以上嘅嗰啲都係嗰隻 apartment，可能1層過。而家你成日走去香港賣樓嗰啲都係賣緊嗰種。其實我今次咧特登出嚟倫敦咧，其中一個目的就係即係幫人哋睇樓啊。咁你見到好多 apartment 咧，越嚟越香港喎，見到你一梯百貨都有喎，即係等於香港嗰啲形狀。係啊。咁啊，所以咧，我覺得喺倫敦市中心都有好多選擇啦。咁即係都唔係一定話住 house 嘅，當然啦，住 house 有好處啦。咁啊，住 apartment 咧都有自己好處。咁亦都咧，首先唔好意思先啊，即係我今日咧就遲到咗，因為遲到咗超過半個鐘啊。因為咧呢個啲火車真係唔係好掂啊，即係發覺咧即係預咗嗰班火車咧，到時就係會突然之間 delay 咁啊，又唔知 delay 幾耐喎，不斷睇個水牌。好彩就仲有 Elizabeth Line 啦，咁亦都多謝 KC 博士教路啦，點樣再行快少少啊。咁啊，其實你嚟到英國啦，我知你冇揸車啦，咁啊平時都係靠公共交通出行咁樣。咁啊，同你喺香港點樣比較下？可唔可以咁講？呢度冇咁班次密嘅嗰啲車。就算你話火車啊、地鐵嗰啲，即係香港嗰啲一喐1分鐘一班、2分鐘一班。但係即係就算你快嗰啲都2-3分鐘嘅呢度。咁疏起上嚟，有時佢10幾分鐘一班都得嘅。即係你要預咗等嗰個時間會長。行嘅時間佢可能會有啲行下停啊咁樣。即係我諗主要係呢個問題。搭巴士就香港就慢得嚟係因為塞，呢度慢得嚟係因為限速。即係你行入松灣好多時20 mile 啊、3 mile 啊，32 K 啊嘛，即係換翻香港。我試過坐巴士係個巴士俾影相，即係巴士俾人影相。行快少少就閃佢，即係即刻影咗佢。咁所以你睇到其實巴士係慢。同埋呢度搭地鐵咧，我最初唔適應咧，就係話原來一個月台嚟咗架車都可以有唔同目的地嘅。咁啊，即係會上錯車啦。有啲咧有時架車停咗喺度，又後面有啲門咧就唔開喎。你有冇遇過咁嘅情況？呢啲就知㗎啦。以前去歐洲咧，知道架車嚟係要睇下，即係唔同鐘數嚟嗰啲車係去邊個目的地嘅，有時唔同嘅，去到前面會分叉嘅。但係仲有一樣嘢過癮就係，如果個月台好長咧，個月台其實呢度叫做7號，呢度係叫做8號月台，係兩橛唔同嘅。同一邊嚟嘅，都試過嘅。試過上錯車，跟住睇下唔對路落翻去。即係呢啲嘢，你其實如果去開歐洲就會知定咯。但係即係我哋都算去開歐洲，都唔有時都會搞錯嘅。咁我都係啦。我琴晚有架車，咁佢原來係個月台前同後係兩個月台嚟嘅。佢就告示板有寫明嘅，咁但係得英文咯。即係你識睇英文就明白佢要係前面嗰架車。如果唔係咧，你就即係以為個問題唔係識唔識英文啊，有時你冇諗到一個月台係會有兩架車，即係會有一頭一尾嘅兩架，你諗住望下呢個7號啱㗎啦，點知唔係喎，後面有個8字牌，咁你呢啲嘢係你唔會諗到係咁樣，但係結果係咁。咁有冇懷念一下香港嘅非常好嘅交通基建啊？香港其實我又覺得同呢度差唔多，香港其實係抄呢度。即係個有嘅分別，可能都係頭先講嗰啲收稅分別，可能即係限速啊、塞車啊，或者即係我諗實際上個分別又唔係話好大。咁但係呢度有樣嘢好明顯就的士少好多。的士少好多。香港係周街嘅的士，但係呢度周街的士都唔載你嘅，佢載嘅。係咯。呢度啲的士咧就應該唔會佢載，不過好少咯。Uber 係啊，但係即係我哋通常。喺市中心度咧，其實你知我喺邊度㗎啦，即係行2分鐘去地鐵咧，就費事做嗰啲嘢。即係通常嚟坐 Uber 又唔係坐得好多人咧。咁我哋相對人多，一架車坐唔晒。Uber 又要等啦，你 call 咗之後，有時我都試過。我坐過一次，咁有時佢又唔係好識路，即係揸嗰個都可能唔知停咗去邊度，咁啊發現又就兜唔翻入嚟咁樣，咁你結果你又要行去揾佢。其實都唔係太方便。
咁啊始終我諗嚟到英國嘅香港人都要適應一樣嘢，就係即係好多城市嘅設計唔同啦，嚇交通基建設計唔同啦。咁啊，香港近幾年咧都有好多新嘅基建啦嚇，不過咧我自己覺得就好多即係大白象工程，即係有高鐵啊、港珠澳啊同埋三跑。咁啊，KC 博士你點樣睇啊？呢幾單嘢咁樣？其實三跑就未必一定係，即係你香港嗰個運力其實一路係有啲飽和嘅。但係如果你唔係呢啲咁 obvious 話，真係即係唔夠嗰啲咧，即係機場話飽和都講好耐㗎啦。咁當然有一個講法就係話嗰個航班調配，即係對頭先講嗰個問題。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呢啲，你係講緊起路咧，其實就諗清楚啲咯。即係有好多佢冇諗清楚嘅一個政治目的，佢要插條路入你直入中心咁，佢就做一條。但係你做咗出嚟，你而家有版睇嘅，港珠澳係個使用量低得好緊要，2% 使用量。咁你好多經驗，以前日本啊，甚至大陸啊，都見到係揾嚟搞咗之後冇回報。咁你以前錢多冇所謂，而家講緊條數唔掂啊嘛，即係大陸又唔掂，香港又唔掂。你即係個儲備冇幾千億，冇咗差唔多3-4成。咁你再咁樣，而家又話起大嶼啊、北部咁樣，即係究竟係咪真係咁唔夠咧？你以前講緊話香港為嗰啲咩黃金50，成日話唔夠酒店。你睇而家夠唔夠酒店？嗰陣時話唔夠 office 咧，而家 work from home 嘅 office 好多急咗，即係有啲嘢結構上係唔同咗、轉變咗，咁你成個變化出咗嘅時候咧。你之前規劃好嗰啲嘢冚唪唥就作廢，咁所以其實咧英國佬不嬲起嘢咧就精好多，即係佢哋行嗰套叫 incrementalism， 即係漸進主義，見一步行一步，即係譬如個海咁樣填，唔係一聲話填晒佢，咁我要咩填多啲，要咩呢度再填多啲，即係慢慢逐浸做，咁你出大錯嘅機會就細好多咯。你係見到個需求。見到一啲可見嘅將來，做一啲短期啲嘅規劃，咁然後做一啲短期嘅工程。咁但係你唔係所有嘢都係共產式嗰種規劃嘅心態。2、3我要成套網絡重新由零開始由頭做過。咁你實際上你咁做咗出嚟咧，個世界唔係跟住你咁行，個需求唔係跟住你咁嚟嘅。咁你結果冇需求，咪而家變咗廢物。係咯，喂，我諗嗰個幾個大白象工程啦，咁即係港珠澳，即係好明顯啦，咁都唔好話回本啊，連呢個營運好似都條數圍唔到喎，即係唔知連電費都夠唔夠交喎。咁啊，第時呢啲工程起咗喺度啦，咁你又冇理由拆咗佢㗎，咁即係可以點樣救翻咧？呢啲冇得救嘅，你嗰條咁嘅嘢長得咁緊要，即係你譬如話填咗個海冇人用，咁你咪至多話整個火葬場啊咁或者殯儀館啊，你都可以搞掂佢。但係你嗰啲橋嚟㗎嘛，你點都可以做咩啫？係啊，即係唔知咁你俾佢繼續營運，咁又要即係要俾好多管理維修費用咁樣。我唯一諗到就渣打馬拉松，一年一次啫呢個。我係就諗到呢樣嘢，一年有365日，得一次攞嚟用。你要跑42.195都夠你跑，即係一來一回啱啱好咯。你得閒個月搞就。咁啊，你講英國就 incrementalism 啦，我都同意嘅，因為通常咧就好少話一大筆錢咁樣去做嘅。咁但係例如啱啱搭完嘅 Elizabeth Line 啦，都幾好啦，即係起碼有條另外嘅路徑俾我嚟到呢個倫敦啊。咁啊，但係咧最近英國都好多爭議話 HS2 咁啊高鐵，咁就好似唔係咁 incrementalism 啦，因為一次過原先就話40幾個 billion，而家就講話到100個 billion 啦，去到1000億英鎊啦。咁呢個你覺得係咪應該起咧 HS2 呢樣嘢？我諗你都可以起嘅，但係即係用翻以前嗰種路數，逐段起就會好啲咯。即係如果我又唔係太清楚究竟佢呢個規模係算係大定細，但係如果你話即係好似大陸式或者香港最近嗰種咁嘅做法，我就唔贊成。咁所以咧就都要睇翻實際上嗰個情況咯。其實佢都係逐段嘅啦，不過咧而家連倫敦起到 Birmingham 嗰段都好似好多問題嘅，即係特別立 Euston 即係市中心嗰段啦，都唔知而家搞成點啦。咁啊成個感覺咧好似係冇乜規劃清楚喎，即係照計咧你應該攞錢嘅時候已經係計劃咗嗰個站有幾多個月台啊，即係你定晒㗎啦嘛。冇㗎 ，incrementalism 就係冇規劃。即係修補式，等於你間屋咁樣，呢度壞咪整呢度，嗰度爛就補嗰度。咁你唔可能話規劃你就拆咗佢再起過。即係英國佬呢套嘢，佢有佢個好處就係出錯機會細啦。但係問題就係你有啲好大或者好長久嘅問題一路喺度，你解決唔到。
咁所以你見到其實塞車嗰啲問題一路嗰啲網絡比較鬧交亂龍，你見成個倫敦嗰個地鐵係比較瀨啡鬧交。都係㗎，係啊，即係咁多年有冇起新線啦，叫呢個 Elizabeth Line 叫唯一一條啦，咁啊即係但係其他嗰啲都。佢最初冇規劃啊嘛，佢起衰咗。最初就係話倫敦市中心咧唔想有啲地鐵插入去啊嘛。所以咪條 Circle Line 咪圍住個邊咁唔入去噶嘛，咁後尾又都入晒喎都係。係啦，後尾100年前都個諗法又唔係入去，咁你變咗打橫打斜咁亂咁插入去咧，就出咗而家咁嘅古怪嘅狀態。即係你呢啲咁嘅地鐵網對比，譬如其他有啲可能唔知德國嗰啲咁企理啲，或者有啲北歐啲企理啲嗰啲四正咁樣井字形嗰啲係好明顯係規劃出嚟嘅。咁但係呢度就歷史內就做唔到呢樣嘢咯。嗱，歷史內冇得搞啦，即係個鐵路成100年以前起咯喎，已經係咁你而家好多嘢好難 retrofit 翻落去㗎。咁啊，但係另一個問題咧，都好多人投訴嘅就話喺英國啲交通費咧好貴喎，即係倫敦可能已經好少少啦，即係都有啲 day ticket 啦咁樣，但係都講嗰下都貴嘅，都10幾磅咁樣。都貴嘅。即係你相對香港咧，但係香港而家都唔係平喎。係嘛？香港我走過嚟之前一喐上車都5、6蚊、6、7蚊嘅，即係巴士啫。咁你即係你而家加咗價啦嘛？係啊。我走嗰陣未加價啊嘛，你而家加價嘅話，我諗10萬8人嘢都差唔多。即係10萬8人嘢同你呢度一上車大概起標10零蚊到啦港紙。係。可能如果 tip 嘅話20零蚊咁樣，即係呢度會稍為再貴啲咯。咁但係我諗佢有個稅嘅因素啊，佢計埋你即係當消費稅嗰部分。如果你扣翻嘅話就差唔多，我估。你當呢個稅重嘅因素，咁其實呢度咩嘢都貴少少嘅，比香港。即係如果你話出街食餐嘢嚟講，你如果扣咗個稅嘅話，我諗就差唔多啦。咁但係香港咧，其實你話巴士都係私營啦，咁啊港鐵就半官方半私營咁樣啦。咁但係英國就其實 TfL 都係即係倫敦市嘅機構嚟㗎嘛。即係咪個制度上面令到即係大家嗰個票價有咁樣嘅差異咧？其實係我諗佢懶得改啫。費事改啫，即係習慣咗係咁貴，咪見你倫敦俾得起，倫敦咩嘢都貴㗎啦。咁啊係，唔係喎，倫敦貴之餘咧，話俾你聽，其他城市仲貴喎。我試過 Manchester 咧，即係隨便都6點幾磅咁樣一程咁樣喎，都要係。係啊，都幾係喎。即係佢呢啲唔係太 encourage 你出街，即係你香港嗰啲比較密集嗰啲好多嘢都習慣咗，可能去呢度去嗰度好方便。但係呢度啲人唔係㗎嘛，可能即係譬如你喺個鎮嗰啲更加係啦，住咗嗰度就你喺嗰度就 work from 嗰度。咁就算你喺倫敦嚟講咧，即係佢好多嘢佢係幾以前香港嗰種咁嘅思維模式，譬如話你去學校啦、去醫院啦、工作啦，佢 expect 你喺附近，即係喺個社區係 walkable distance，嗰個係預咗你咁樣。咁變咗，如果你屎忽痕嘅走話，我要去第二度，咁咪當你旅行咯。即係旅行，你既然你旅行啦，係啦，你去旅行啊，梗係俾人劏㗎啦。你遊客嚟㗎嘛，係嘛？即係佢咁諗㗎嘛。但係你香港唔係啊嘛，你香港譬如天水圍去中環翻工，佢真係翻工喎。佢唔係旅行嘅心態。咁變咗，如果你都咁貴嘅話，佢就叫救命。咁但係如果你個交通費平啲，咁你可以縮窄翻個地區嗰個貧富差異啊嘛。咁但係如果你係當個翻工去，例如你但係你太平都好，啲人都未必有動機去坐得好遠。係嘛？你時間耐啊，譬如你倫敦西走去倫敦東，行你粒幾鐘。如果你搭嗰啲 trip 啊，搭巴士2個鐘都遲1分鐘。即係搭巴士，譬如你倫敦西走去倫敦中心嗰度啦，都可能成粒鐘。咁你去埋東面咪粒幾鐘？咁你諗下倫敦由頭到尾，由東去西南，由南去北，咁一喐就2個鐘。咁其實啲人未必好想咁樣 travel 法。你一日有幾個鐘啫？咁啊係啊，即係你計起身，你去一程2個鐘，翻一程2個鐘，你冇4個鐘，咁你諗下中間做啲咩嘢？係啊。咁啊頭先都提過啦，即係英國嗰啲基建都係 incrementalism 啦，慢慢 build up 上去啦。咁啊，但係有一個唔好處就係話，明明一啲好需要嘅工程，咁咧就等咗好耐，即係討論咗幾廿年都起唔到啊。咁啊有講過香港三跑，咁你覺得都未必係話一個大白象嚟嘅。咁但係英國其實希斯路都講三跑咧，都講咗好多年嘞喎。咁即係而家如果係而家倫敦市長咁亦都係反對三跑啦，咁即係你覺得其實希斯路係咪都係差唔多時間應該要擴建啦，定係有其他好啲 option 咧？要起多條，甚至整多個機場添。你而家出名就2個啦。係啦，啲人又話不如加多條跑道好啲啦，咁樣即係都唔即係你點樣睇咧呢樣嘢？咁我諗你2、3個機場都唔係個咯，老實講。你廣州都幾個啦。係，但係倫敦其實好多個機場㗎咯喎。你話主要就 Heathrow 同埋 Gatwick 啦。
咁但係你仲有 Luton 啊、Stansted 啊，都有幾個㗎嘛。咁但係你用先得㗎，即係而家可能嗰個使用唔係好夠，你嗰啲航空公司肯唔肯落去嗰度咧？嗯。即係你即係當然啦，大家會考慮個成本問題啦。咁呢個亦都係你政府同航空公司咁點丟法，究竟你收嘅幾多各樣嘅費用或者稅項咁樣？如果嗰度係可以做得到有個誘因，你見香港都係啦，幾條隧道都會 adjust 個價錢，等你即係市場上要分翻勻少少。咁你而家希斯路係有啲飽和，呢個幾明顯。其他嗰啲有啲幾多人喎？啱啱去希斯路咧，真係好多人，泊車又貴啦。多，你而家好多出嚟講緊落咗機要排成粒鐘先過到 EMI，其實呢個已經係一個 symptom 嚟啦。照計你從旅客嘅經驗嚟講，個體驗唔應該係咁樣啊嘛。一落地要等成粒鐘先入到去。耐㗎。咁但係即係如果係都繼續議而不決咁，可能都係即係冇乜辦法喎。短期內可能都仲要係繼續失敗嗰啲。英國都做嘢係咁嘅，係慢㗎。incremental 啊嘛。咁但係香港啦，香港個三跑你講過都有啲問題，即係嗰啲航班對頭嗰啲係嘛？即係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咁？其實係即係個問題喺邊一度咧？佢嗰個記得之前睇過話係有個空域嘅問題，就係即係如果你兩邊都可以對飛，即係而家嗰個升降係同一個方向嘅。如果呢邊又得，嗰邊都得嘅話咧，咁就其實嗰個使用量係應該可以高幾成係嘛？唔係風你成日都唔同㗎啦，會變嘅啫。咁當然你咁啱嗰個風向唔就嘅話，你就可以停咗佢。咁但係假使你冇乜風嘅時候，其實你係兩邊都飛得㗎嘛。咁呢個又係同好似深圳嗰邊有個 agreement 或者 negotiation 係有啲嘢未搞掂有關嘅。即係如果佢搞得掂嘅話，其實又可以某程度上係提高嗰個使用量。不過咁講，你就算而家兩條跑道，我俾你做埋呢樣嘢，你提高多幾成都好咧，你最終都有機會飽和嘅。咁你多一條其實又冇壞，我又咁諗。咁但係好多錢啊嘛，即係起咗成個機場咁嘅規模。其實你整條跑道就一定冇你走去填咗個大嶼山嗰度咁貴嘅。你諗下條跑道幾，即係你唔使起樓噶嘛，你唔使平整，唔使揼實佢噶嘛。其實你加條路啫嘛喺隔離，加條路咁你咪控制塔啊、K 卡嗰啲或者航運大廈嗰度有幾多數啫？嗰度唔係好多數嘅。咁但係而家香港有好多人移民啦，當然移民你臨尾嗰下都要搭一次飛機啦。咁但係啲人走咗咧，就唔會年年去4次日本咁樣㗎啦嘛，已經係。即係對於香港未來嗰個。咁啊唔係，嗰間共產黨係咁大陸放人嚟，嗰扎友都要去旅行㗎嘛。而家大陸都放人去周圍去啦。但係冇香港 passport 去旅行麻煩好多啊嘛，大陸 passport 去下下都要簽證咁樣。嗱你咁唔係睇你點睇啦？如果你覺得佢遲早嚟講都係香港都玩完嘅話，咩都唔使搞。但係如果你話，即係你從在港移港即係嗰個角度去睇，你都仲要繼續去做翻好佢嘅話咧，咁係需要嘅。即係你走咗一陣人，咁你而家係好多人移民咧，其實你移極都係可能講緊係幾個 percent 嗰隻啦。佢要運翻幾個 percent 到10個 percent 嘅人落嚟唔難嘅。咁佢同你填翻好佢之後，你其實呢個地方都要繼續運作啊嘛。你繼續運作嘅時候都係繼續要飛機要人㗎嘛。同埋好似有啲諗法話將赤鱲角新嗰部分就變咗做內陸航班嘛，即係好似即係將個機場分翻兩橛，一橛就係國內，一橛係國外咁樣。佢肯定㗎啦，你而家都唔係國際城市啦嘛。咁你自然。但係有啲咩人會咁樣搭國內航班嚟香港咧？你上海啊、北京嗰啲，你遠啲嗰啲，廣州你就可以坐火車2個鐘，但係你再遠啲嗰啲，其實你一講緊火車去到3個鐘、4個鐘，就啲人未必好想坐㗎啦嘛。即係想坐飛機。咁我唔係啊，我唔係懷疑佢即係點解要搭啊。咁但係佢喺上海做埋出關，同喺香港先做入關有咩分別咧？其實係冇分別㗎，冇分別㗎。問題咁佢而家即係想 label 到呢度係同大陸越走越近啊嘛。即係更加一國，多啲一國，少啲兩制。咁咧，我唔知係咪呢度某啲官佢自己叻唔切啦。諗埋啲咁嘅嘢，係咯。咁啊，今日都多謝阿 KC 博士啦，同大家分享咗好多啦。特別咧就欣賞一下咧，KC 博士咧屋企嘅後院啊，即係都好難得嚟到呢度咧。老實講咧，我哋平時就唔會咁走出嚟嘅。你因為唔係落雨咧，就熱到爆炸。你知有時都好熱㗎。其實今日好好天喎，即係今日咧
就係涼涼地，又唔係你又好太彩曬又啊唔係落雨。你又好彩啊！上次我 partner 嚟嗰陣時，呢條曬鬼住咧，擔住把遮喺度坐喺度你有個太陽傘熱辣辣，係啊，你遮住都熱噶嘛。咁啊係。跟住啲烏蠅啊、蜜蜂啊，烏嗡嗡喺隔離咁樣。你頭先有幾隻啊？係。咁啊，今年好神奇咧，英國咧呢個7、8月都冇熱浪，居然就非常之 perfect 嘅天氣。極端天氣咯，咪已經熱咗喺隔離啫，唔係冇。熱咗一陣。熱咗喺隔離嗰啲意大利啊、西嗰啲好班牙勁啊嗰啲， 30-40度嗰度。而家西班牙都好熱啊。咁所以我哋上次傾過全球暖化問題啦。咁啊，今日多謝 KC 博士咧接受訪問啦，咁啊多謝晒。好，拜拜。拜。